哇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同大家睇兩條關於呢個服務行業嘅影片啊，呢個服務態度啊。咁我覺得兩條片咧都幾極端啦。OK，咁我哋首先睇咗第一條啦，咁係我哋香港嘅。香港咧，如果要數到有咩職業係最乞人憎嘅咧，咁大家心中應該都有個答案噶啦。其中咧，即係不得不提嘅就係呢個的士佬啊。的士咧作為香港其中一種主要嘅交通工具啦，特別喺當年地鐵未有咁即係個覆蓋率未有咁高嘅時候咧，咁有啲地方咧你一係就搭巴士啊、小巴，一係就搭的士嘅啫，其實係冇得揀嘅。OK， 咁雖然而家你話地鐵個覆蓋率比較高啦，咁但係始終有啲位咧你唔係直達噶嘛，你都係要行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的士咧仍然係成為大家趕時間啊一啲情況下要搭嘅。咁其實的士呢樣嘢咧，我覺得香港嗰個制度不嬲都好奇怪嘅，即係佢係俾即係冇網管咁滯嘅，即係雖然話有立法咩唔可以拒載等等啦，咁但係其實的士佬咧不嬲都好奇怪啦，我只能夠講。加上咧，因為佢哋嗰個服務態度係極差，我覺得仲差過小巴佬嘅。如果你問我 ，OK， 咁即係咁多年嚟都成為香港人詬病嘅地方啦。嗱，咁今日要講呢條咧，又係一個的士佬引發嘅一個影片。係一個 Facebook 群組嘅車 cam 撚嘅影片咧，就睇到條片啦，大約30秒到嘅。就講咧，應該有班女士啦，搭呢架的士。神奇嘅地方係咧，個的士竟然係冇開冷氣。好老實講，喺今時今日，特別呢幾日啦，即係前排落雨都還好啊，叫做凍啲。但係呢幾日咧，其實係勁熱嘅，我自己覺得，即係落到條街我流晒汗嘅。OK， 我自己覺得咧，喺今時今日咁嘅環境下咧，唔開冷氣同謀殺真係冇分別噶啦。你諗下而家巴士啊都冇晒熱狗啦，即係我哋以前嘅年代叫冇冷氣巴啲叫熱狗嘛，即係啡色、黃色嗰啲咧，係嘛？你真係要有翻咁上下年紀，你先見過咩叫熱狗。諗喺咁嘅情況下，的士啊呢個咁都算係一個焗爐嘅空間啊，竟然係唔開冷氣，咁我覺得點都講唔過去嘅咧。其實咁如是者咧，即係嗰幾個女士就同佢嘈啦，梗係當然就話即係嗰條女就嘲諷佢話咁，梗係唔開俾你啦，開又29蚊，唔開29蚊，唔開俾你啊嘛，啱唔啱啊咁樣。係啦，的士佬就話我即係法例上可以唔開噶嘛，係咪先？即係咁即係佢決定咁但我只能夠講咧，其實呢樣嘢真係好嚴重喎，講真。其實勁到白痴，個的士都話你可以唔搭咁樣，其實屈機喎呢樣嘢。嗱，根據香港嗰個法例係點咧？其實我又上網睇過啦。其實嗰個法例咧係極廢嘅，係極度模糊啊。個法例就係話咧咩係即係如果即係喺一個咩適當嘅氣候下咧，先至要開冷氣。但係其實咧嗰個法例上係冇講明幾多度喎。好老實講啦，就算係40度，個司機覺得唔係一個適當嘅氣候，佢都可以照唔開俾你。其實佢冇違法嘅，如果係咁，其實真係低能嘅呢啲法例。所以其實我都覺得咧，香港法例應該寫到明啊嘛，大佬，即係話高於幾多度嘅時候要開冷氣啊嘛。係咪先？即係最簡單，天文台係個客觀標準啫嘛，係咪先？即係譬如你話，如果高過28度都唔開冷氣，咁你咪違法咯。但佢而家唔係喎，佢嘅法例就係話，即係適當嘅氣候下先要開冷氣。佢係冇講到，即係你有乜可能有條法例係冇一個明文確定嘅數字去規定嘅咧？即係咁嘅司機戶，咁其實呢條法例玩晒喎，個司機死都唔可以吹啊！係咪先？我40度都唔開咁點啊？我覺得好涼喎，心靜自然涼，係咪先？咁吹咩？咁好老實講啦，呢單嘢咁你當然話佢冇違法啦，係咪先？你又話你可以唔搭嘅啫，的士你可以唔坐噶。咁但係講真啦，你同拒載冇分別㗎。咁你拒載啲司機都可以話你可以唔搭呢架㗎，你可以搭第二架㗎嘛，係咪先？即係我搭得的士，我梗係趕時間㗎啦，大佬。我鬼知，即係我講真啦，即係搭咗咁多年的士，我都未試過有個的士係唔開冷氣嘅。即係除咗係20幾30年前返大陸搭嗰啲的士啫，佢哋會開窗啫嘛，係咪先？以前天氣冇咁熱啊嘛，但係而家講真，而家有即係全球暖化又盛，你香港呢啲咁嘅天氣，你唔開冷氣，你真係謀殺啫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呢次呢單新聞咧，我啊覺得呢幾條港女咧，其實係有道理嘅，即係今次係我覺得的士都係好有問題嘅，即係如果你遇着啲咁嘅車咧，真係勁無奈。咁當然最後嗰幾個港女就
輪流串咗佢一番先啦。最後司機問佢：咁你哋係咪落車啊？咁樣啦。咁我只能夠講咧，呢個司機真係好撚黐線啊！係啦，唔知大家點睇咧？咁啊，第二單呢個情況就有啲相反啦。咁啊，發生喺即係應該係廣東係啦。咁啊，一間你見到係一間露天嘅一啲，你當係一啲夜宵店咁樣啦。OK，咁啊，即係有3個人喺度食緊飯啦。其中有一個好似呢個大家食嘅老闆，咁當然唔係佢啦。OK，係啦。咁啊，佢哋食完嘢啦，咁啊，於是乎就叫個伙計過嚟埋單啦。咁埋單嘅時候咧，個白頭佬咧就唔知做乜鳩啦，係啊，即係啲皇帝病發作定點啦。咁啊，直接咧即係將啲錢咧就咁掉喺地下喎，即係執得狗死乞衣咁嘅態度啦。OK，咁啊呢個時候咧好老實講啦，你試下澳牛咁樣掉啦，即係俾人圍揼都有知。咁啊嗱，嗰個店員咧就忍耐力都幾勁，佢當時咧就粒聲唔出。佢就彎低身咧，就執咗啲錢啦。OK，咁啊，如是者咧，佢就即係埋去計數啦。咁啊，計完之後咧，就將咁啊，即係找錢俾佢啦。咁啊，找錢嘅時候咧，就佢又以其人之道還治其人之身啦。佢就唔係直接將啲錢咧放喺嗰個阿伯嘅手度，佢又係直接掉咗落地下。跟住然後粒聲唔出，轉頭走。係啦，咁啊，嗰個阿伯咧就即係嗰幾個男人就。估唔到個店員咁有骨氣定點啦 ，OK， 就佢哋冇嘈啊，佢哋就靜靜執翻啲錢咧，就係交俾咗個白頭佬咁啊算啦。諗呢單嘢流出之後咧，好多人都係撐咗個店員嘅，即係覺得喂大佬，我哋呢度我做侍應打工咧，大佬而家做乞衣咩係咪先？你憑咩咁樣侮辱我啊？係咪先？如果你有睇 Facebook 好多片咧，都美國都係好多啲黑人區嗰啲咧，佢哋都係直接例如揸巢啲錢咧掟俾個店員嘅。因為個店員咧都係佢找錢嘅時候咧，佢都係照將啲美金咧揸巢一嘅掟翻俾佢嘅，即係大家鬥惡嘅其實。其實喂大佬，即係我係服務性行業啫，大哥你食飯我俾嘢食，你俾錢，其實大家係公平嘅交易，即係冇話邊個高於一層嘅，即係冇話邊個高人一等嘅。我只係有講咧，呢啲咁嘅人咧真係絕對係值呢個還擊。咁啊，網絡發出去之後咧，即係好多人都網民都留言係讚呢個店員啦。咁啊，甚至啊有一個話係裝修店嘅，即係啱啱即係而家裝修緊佢嗰間鋪面，而家一個飯館老闆，佢都話啦，如果夠膽咁樣羞辱我嘅服務員咧，係啦，佢都會贊成個店員咁樣回擊，兼且佢話會獎勵個店員5000蚊，係啦，佢就話即係因為佢維護咗呢間店鋪嘅尊嚴啊，咁啊事實係唔係唔知啦 ，OK， 咁啊但係總之呢單嘢咧，其實可以睇得出咧，即係有時咧啲客人都係有問題嘅態度，咁啊兩單嘢咧就係我幾極端啦，唔知大家點睇啦？咁我哋今日呢單新聞就嚟到呢度先啦，我哋聽日再見，拜拜。